好，睇埋最後嗰3條啦。咁啊，第10條啦，擲2粒色，跟住呢就 least favourable outcomes，跟住 find the probability。咁即係啲乜嘢呢？咁啊，擲2粒色啦，擲2粒色。least 呢就係列出啦，favourable 呢你可以翻譯做想要啦，outcomes 係結果啊。咁呢啲要認啊嚇。咁啊 probability 就係概率啦。咁咧佢擲2粒色咧，理論上就有2個份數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叫你全部列晒出嚟啊。咁可以一個整體咁考慮就得㗎啦。個效果同做2個份數都一樣嘅。咁啊，點樣列出所有嘅結果咧？咁你可以畫一個表啦。咁譬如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跟住咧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樣啦，咁呢個就係擲2粒色咧嘅嗰個情況啦。咁我哋既然係列晒想要嘅結果出嚟咧，咁佢而家問3 part 啊嘛，咁我哋咪將佢咧就3 part 都即係畫一畫呢個表啦。咁我就懶啦，我咁樣複製，咁你哋就都要畫㗎啦。咁咧就去計概率啦，就話咧嗰個嘅 sum 啊，咁啊呢啲 sum 嘅意思咧即係總和咁解啦。總和咁啊 A 咧就 equal to 4，咁即係等於4。咁啊 B 咧就係等於12。咁啊 C 咧 greater than 5，即係大過5啊。咩叫大過5啊？即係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咯。2粒色擲埋啊，咁啊大過5啊，即係話呢紮數都得。嗱，咁你咪逐個睇咯。嗱，咁咧就2粒色擲埋，加埋等於4嘅。咁啊，例如13啦、22啦、31，咁加埋都係等於4噶嘛。咁你諗下啦，就即係話咧，咁啊呢個嘅 favourable outcomes 咧，即係話我哋想要嘅結果啊。咁就係呢個嘅13啦、22啦、31啦。咁我哋全部有幾個結果先？嗱，呢度咧係3個啊嘛。咁你全部就係有呢個嘅6×6啦，就即係36咁多個 outcomes 啦。咁點解啊？因為有6行啊嘛，每行有6格，咁呢度每一格係一個結果啊嘛，6×6=36咪36個結果咯。咁所以咧個概率就係呢個嘅36/3啦。咁啊等於呢一個嘅1/12啊。好，咁就 part B 啦。咁 part B 咧就話加埋等於12喎。咁12有啲乜嘢啊？其實得6係加埋等於12嘅啫喎。咁所以咧就照樣列啦。Favourable outcomes。咁啊6啦。咁呢個係1個嚟㗎嘛。咁你全部又係36個啦。咁所以咧你個概率咪就係36/1咯。好，咁跟住 C 啦。C 咧佢話大過5啊嘛。哇，大過5都幾多喎？因為你1加埋5啦，加埋6啦，2就加4、5、6都係大過5啦。哇，咁咪如此類推啦。哇，咁咪好鬼多，係咪啊？咁不如諗相反啦。相反咧就係嗱，如果你大過5啊嘛，佢問，咁而家就講唔大過5啦，咁咪相反咯。嗱，咁咧就咁啦。Not greater than 5啦。咁有啲乜嘢啊？唔大過5，咁即係呢啲啦，係嘛？呢啲都唔大過5啦，等於5都唔叫做大過5啊嚇。咁你咪照樣列晒佢咯。好啦，咁你咪11咯，12啦，13啦，14啦，咁照寫啫，21、22、23，係咯，31、32、
跟住就41咁樣啦。咁呢度係10個啊嘛，咁你全部又係36啦。咁所以概率呢，嗱而家講緊相反啊嘛，咁所以就要一減啦，36%，咁咪即係36%26咯。若減咗就即係18%13啦。咁啊做完呢一條啦，咁啊到第11條咯喎。咁第11條呢，就係講緊呢個嘅有個字啦，咁啊叫 COMPUTE 啦。咁咧佢就話要整個3個 letter 嘅字喎。咁跟住佢就話 repetition not allowed。嗱，咁首先字啊嘛係咪？咁你字喎，喂，咁你 CAT 同 TAC 都唔同意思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砌字嘅話呢，嗰個次序係重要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呢個 repetition not allowed。咁啊 repetition 都講過啦，重複啊嘛 ，not 啊嘛係咪？咁即係就唔重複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可以用 P 咯。咁啊用 P 嘅時候，咁你幾多個字砌幾多個啊？嗱而家 COMPUTE 啊嘛，咁即係有7個字啦。咁我哋要砌3個啊嘛，咁咪7P3咯。自己撳機啦。咁啊跟住到 B 啦，B 咧就話成個呢啲咁嘅字 arrange in a row 啊，咁即係排成一行咁解啊。compute 呢個字 in a row 啊嘛，即係一行啊。咁你排成一行咁咪即係所有字都要排晒咯，係咪啊？咁所有字都排晒，咁即係話本身有7個，你要排晒7個咯。撳機就得啦。咁啊到 C 啦。C 咧就講乜嘢咧？就話呢個 computer 啦 a row 啦，跟住但係呢個 vowels 即係響音啊 ，A E I O U 啊嘛，咁即係呢度有 O U E 啦 ，come together 喎，咁即係話咧而家 O U E 咧夾埋叫做一個整體啦。嗱呢個係一個整體，咁仲有啲乜嘢啊？你仲有 C 啦。仲有 M 啦，仲有 P 啦，仲有 T 啦。咁呢度呢，有5件嘅整體啊嚇，5件嘅整體。咁呢一件入邊呢，仲有3個字母喺入邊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分2步啦。第一步排呢5件嘅整體，第二步就排呢3件嘅英文字母啊。咁先至夾埋呢，就排晒成個字啦。而呢 OUE 呢，係要擺埋一齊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做2件事啦，咁啊5個整體咁樣去排，5個排晒5個啊嘛，咁咪5P5咯。咁跟住咧就3個響音自己排啦，咁都係排晒噶嘛，3P3。咁2樣都要做喎，係 and 嘅關係嚟㗎，咁所以我哋用乘咯。咁啊做完咗 C 啦，咁啊到 D 咯喎，咁 D 咧就另一個玩法啦。D 咧就話啲靜音啊 consonant 咋。CMPT 咁咪要 together 喎，咁啊走埋一齊，咁啊照做啦，咁啊 CMPT 走埋一齊，咁其他嘅就有 O 啦、U 啦、E 啦，可以分開嘛。咁即係話呢度有幾多件嘢呢？整體嚟講呢，有4件嘅，咁但係呢個靜音入邊呢，咁你都要排埋呢度入邊嗰4個嘅靜音嘅。咁所以今次嗰2步啦，就係先排4件整體啦，就 4P4，咁啊乘啦，要排埋入邊嗰啲靜音，靜音都係4個排晒喎，咁都係 4P4 咯，咁啊計埋就得啦。好，咁啊到 E 啦，咁啊 E 講啲乜嘢呢？咁 E 呢，就話佢呢個嘅 letters COMPUTE 啦，都係啦嚇。咁跟住呢，佢就話呢一個嘅 files 同埋 groups 呢，就係呢個嘅 side by side 喎。咁咩叫 side by side 呢？咁即係話有2個玩法啦。第一個玩法就係呢個嘅，即係總之佢哋都係要擺埋一齊啦嚇。即係咁啊。
係啊。咁呢個叫做 side by side 啊，咁即係話你當背對背啦嚇，咁即係話一堆嘅響音，跟住一堆嘅靜音，係啦。咁跟住又或者啦，第二個玩法就係一堆響音，一堆靜音啦。嗱，呢個係先靜音後響音，呢個係先響音後靜音。咁啊，佢哋都要擺埋一齊㗎啦，即係呢紮圍內要擺埋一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呢啲唔同喎，呢度咧就其實你可以 O 行先㗎嘛，跟住一堆靜音，跟住就剩低 U 同 E，即係咁樣排都得㗎嘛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一定要一大嚿一大嚿咁樣去做啦。咁你點樣做咧？咁如果你情況一啦，咁你要排4個靜音，咁咪4P4咯。咁啊3個響音3P3，係啦，呢個乘嘅。咁或者啦，隔離3P3乘4P4咯，你計翻個答案就得啦。咁呢個叫 side by side 咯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第12條啦。咁 first principle 啦，咁就第一原理啦。咁第一原理就背熟條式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咧就本身嗰條式咧叫 hx 啊嘛。咁你微分咗佢，用第一原理，咁即係話背翻 h 一撇 x 啦。咁啊等於 h 嘅呢個嘅 x 加 delta x 啦，再加呢個嘅係咪減啦 hx 啦，再除翻 delta x。嗱，咁樣未完㗎嚇，小心冇錯啊！嗱，咁前邊咧仲有個 limit 嘅，咁我哋係計1克嘅速度嘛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逐個嚟啦。咁本身呢一條已經係 hx 啦，咁所以啦 h 嘅 x 加 delta x 咧，就係將嗰啲 x 咧就換做呢個嘅 delta x 啦。咁即係話呢個位啊，係啦。咁本身係 x 二次㗎嘛，咁咪變咗做 x 加 delta x 嘅二次咯，跟住再加2乘本身 x 啊嘛，換做 x 加 delta x 咯，係啦。咁跟住拆開佢啦 ，x 加 delta x 嘅二次咧就係呢一個嘅 x 二次啦，再加2乘 x 再乘 delta x 啦，再加 delta x 嘅二次。咁後邊啦就2x 啦，再加2 delta x 啦。咁呢個咧係用到 a 加 b 二次方嗰條式嘅，咁啊你有需要就自己揾翻筆記啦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拆開咗啦。嗱，咁咧就將呢一條，即係呢個嘅 h 嘅 x 加 delta x 咧寫翻落去啦，成條寫 x 二次加 2x delta x 再加 delta x 二次，再加 2x 再加2 delta x， 咁跟住仲要再減嗰條 hx 㗎嘛，即係呢一條啊。咁我哋都要將佢代翻入去至得㗎。咁咪減翻俾個括號啦。x 二次再加 2x， 咁前面呢個都俾個括號佢啦。好，咁啊除翻 delta x 啦。嗱，呢個咧係代數入去啫。咁跟住咧就拆下括號啦。嗱，咁我哋觀察到咧呢個括號前面冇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啊當正數啦，入邊嘅嘢照抄得噶啦。咁照抄啦，唔好理啦。嗱，咁啊後邊要小心喎。呢度個減號啊嘛，一個括號。咁你要做嘅嘢，咪就係將入邊嘅正負數全部調轉咯。原本呢兩個都係正嚟噶嘛，調轉就兩個都變負咯。咁所以呢個小心啊，由於呢個負，咁啊減 x 二次啦，再減 2x 啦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咧就去減翻嗰啲數啦。嗱，你見呢個 x 二次一樣嘛，減走咗啦，2x 都一樣嘅。減走咗啦，係啦。咁啊減完之後咧就出啲乜嘢咧？咁減完就剩低嗰啲嘢啦。咁啊呢個第一嚿，呢個第二嚿，呢個第三嚿，咁啊 delta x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
咁嗰個 limit 咧，我都話個分母咧唔可以零啊嘛。咁而家 delta x 就係要指住零喎，咁咪零咯，唔可以直接代嗰個，但係零分母唔零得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要想約啦。咁但係上面加數嚟噶嘛，點約啫？咁我哋就要將佢抽數變翻做乘數，咁係有得約啦。咁啊，抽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個 delta x 咯。呢度一個嗱，呢個二次方叫兩個嚇，呢度一個。咁啊，大家都有一個啊嘛，咁啊抽一個出嚟啦。咁啊2x 啦，再加啦。嗱，中間嗰個有兩個 delta x 啊嘛，抽咗一個，剩低一個。最尾咧抽個 delta x 得翻2，咁樣啦。嗱，咁而家係成個 delta x 乘緊嘢啊嘛，咁咪約得咯。好啦，咁咪約咯喎。咁咪得翻2x 再加 delta x 再加2咯。喂，咁而家都冇分數啦，又點會分母等於零咧？咁所以嗰個 delta x 直接可以代零啦。咁咪代翻咯。咁啊2x 再加2，咁啊答案做完呢個 part A 啦。咁啊到 part B 咯喎。咁 part B 咧，人哋叫我哋揾呢隻 limit 啊嘛。咁啊抄翻低佢先。LIM 啦 ，x 指住1。上邊係 x 二次減1，下邊 x 減1。嗱，咁都係啦，呢個分母咧會零嘅喎。你諗下，如果 x 係1，咁點解1減1咪零咯？係咪啊？唔得噶嘛。咁我哋就要想辦法約數啦。咁我哋認知道咧有條式叫 a 二次減 b 二次等於 a 加 b，a 減 b 嘅。咁所以 x 二次減1，嗱1都係1嘅二次方啦。咁所以咧就 x 加1，x 減1。咁都係嘗試咧將佢變做括號啦，咁就出現一啲乘法，咁啊睇下有冇嘢約到咯喎。嗱，咁就 x 加1，x 減1啦，下邊就 x 減1。咦，一樣嘅喎，成個 x 減1，成個 x 減1咪約到咯。嗱，呢個 x 減1乘一個嘢啦，係咪？下邊 x 減1一個整體嚟㗎，雖然佢中間係減數，但係我成個約啊嘛，咁咪成個作為一整體咯，成個分母咁咪約咗佢咯，咁啊約得嘅。咁啊等於啦 x 加1，喂，咁都係嗰句啦，都冇分母，又何來分母等於0呢？咁啊所以咧佢可以直接代做1啦。咁啊代完咧 limit 嘅任務就結束咯喎。咁啊1加1等於2，搞掂。